人呢？出晒假扮係。你開音響啦。咩除塵器咩音響拎晒。冇位啊！哦。我有。冇晒錢啊喂。！300蚊啊！我背一啲嘅，我可以都背啊！我剩翻300蚊。我攞27000。我窮到剩翻300。之前我維修手電筒用晒啊，就快。1128。我剩翻300啊！你好意思㗎？佢得翻300咯。394。想點？我幫你準備咗長槍。你有冇幫我準備獵槍？冇啊！你有幾多錢啊？300。你有咩裝備啊而家？鏟、手電、長鞭。咁咪夠，長邊咪夠，有長邊呢樣嘢夠。咁即係唔需要鏟啊？鏟你可以掘嘢啊嘛。冇錢啊！贏又唔贏一鋪。贏過㗎，過啊。連續幾多次輸啊我哋？5次啫。唔係點解冇？我好似扣咗分。係咩？扣咗幾分㗎喎？嗰次嗰個嘢扣咗幾分？咩？我點解你用咗我哋嗰張 Disney 嗰張相，好有人收？啱先留意到。唔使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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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冇搞啦！咩料？開啊！開啦！開啦！點解嘅？唔知。開啊！核啲啊！之後彈咗出去。哎呀！你幹嘛呀？咁我出去抽多幾鋪先。哎呀！唔準備。又關我事啊！極限啊！可以啊。嚟啊！不如我哋玩古蜀遺跡嘅極限啦。係咪啊？我睇下最難嘅副本係咩先。你睇昆崙秘境。噩夢。極限。噩夢。我有困難先，困難嘅古蜀遺跡算啦，一係就精絕古城啦。精絕古城。我要出魔丸啊！其實都係我出裝備啫嘛。嗰度之前唔係我出咁樣。係啊，我咪出咗個獵槍俾你嘅。我之前我出嘅。快啲準備啦！肯定冇錢嗰陣時係我出嘅。我哋3個俾人打面腫腫，可能係我打嘅咧。我決定我將我所有嘢抌手晒。你有冇帶音響？有。OK。邊個拎啊？我拎咯，我冇位啦不過。你仲有咁多錢？你買幾個背囊，幾個腰包？買背囊咯。嚇？買你背囊咯。冇晒錢啊！你唔係60萬嘅咩之前？係啊，60萬我唔知點解揮霍到都分2萬咯。但係佢就係因為精絕古城咯。係啊。賺嘅錢又唔係賺好多。我賺唔到添。賺又唔係賺。40幾萬得分1次啊嘛。蝕就有可能，一賺又唔係賺。有一個隊友。喂，係咪要槍？係咪要長槍？擺呢度。你執咗？得啦。點抌落嚟？點樣抌？你一行邊條路？走啦！我擺唔到尿袋。
行啦，睇你過唔過到嚟。一係傳送佢算數。我唔想嘥啊，佢有造成傷害嘅喺度。超有或者跑啊！有個技能嘅，我有咩技能？係咪佢啊？佢跑啦！都好似冇見過佢用技能嘅。1.6K，偵測到鳳凰蛋喎，咁快就。一入嚟就會有鳳凰蛋啊，正常。前面啫喎，鳳凰蛋。我唔想要喎，好難拎㗎。咩俾咗？佢嗰隻係熊貓，熊貓啊！鳳凰蛋好難拎㗎。邊個俾你㗎？聽講鳳凰蛋一入咗之後好難。邊個人啊？隊友啊？咩啊？咁好？咩啊？蜘蛛。咩隊友咩啊？咁可能隊友俾咗2粒肉板子佢。咁正？呢個 laser 嚟㗎。唔要啊！幾耐冇見到呢隻嘢我？喂，你識咗啲咩啊？冇啊！要唔要啊？我要。嗱，誒我要啊，所以咪話。點解嘅？你想偷我嘢啊？俾翻你啦！你戇㗎，戇撚㗎。喂，又唔係啊！前面有鳳凰蛋啊！夠啦，夠啦，夠錢啦，夠錢翻去啦。咁銀元寶咧？你執銀元寶攞嚟做咩咁？ 4萬啱啱好。我係時候都買呢個遊戲玩下你先。跟我過嚟啊！前面有鳳凰蛋。冇錢啊我！冇錢啊！執完鳳凰蛋就得咯。我要開棺啊！邊有棺啊？我知道邊度有棺。哇！前面係喎，你開羅盤啊？加油！超！係咪羅盤嚟㗎你？你開咩啊？超肉班子。肉班子已經夠好了，我已經滿晒咯，我啲嘢已經敷晒。玉鐲，哪一個？哎，唔係賺好多，算啦，走啊，走。點解你會受傷？我存咗喺邊度？咁我走啊！我走完之後再入返嚟，賺第二。我哋走啦，我哋走咗先，走咗先。賺第二次。富華橋啊，呢度。邊個打我啊啱啱？唔知，我淨係知我存咗喺富華橋度。咩太空乜嘢咯？就係有個太空乜嘢嘅俾打我，我感受到。我啱啱有個嘢彈咗出嚟，話太空乜嘢彈咗，打咗。應該叫太空，唔知咩。你有幾多錢啊？我啊？唔係富華橋。喂，有冇人有橙啊？呢度有個金元寶喎。我咯。哇！呢度，喂，點解有個公仔嘅？就快死啊！點解啊？喂，有符咒啊，正啊！你打得喐嗰個女王咩？鬥係打唔喐嘅，就算有符紙都打唔喐嘅。點解嘅？咁你走啊！唔覺得你嘅技術打得喐咩？你覺得？你走啊！我哋走咗過去咩先啦？我哋去咗咩？去咗擺低啲嘢先。我擺低咗啊！我再入。去咗擺低啊！啊！我再入下，我再入返去。喺邊度出口啊？你唔記得咗啊？你自己標咗嘅。但我剩翻20滴血啊！救命！你不如幫我標下個出口先。我標唔到啊！我剩翻20滴血。有冇人知出口喺邊啊？我喺邊啊？入緊嚟啊！如果佢都唔識路。點標啊？咁樣。你標咗喺邊啊？睇唔到咩？睇唔到。你見唔到我標住咩？你咩色㗎你？紅色。你紅色㗎？紅色。我屌！乜撚嘢啊？做咩你死咗？
死咗啊？係點啊，解嘅？紅乜啊？我哋落去救。我就話啱啱有個人打我一下，原來係嗰隻熊。屌！我哋落去救佢，落去救佢。喂，點解我揾唔到路嘅？我冇標記到咩？我有得傳喎，傳唔傳好啊？我的隊友正在將我復活，點解嘅？哦，因為佢個技能。但我冇復活到，但又有復活到，又冇復活啦。點解嘅？鬼知啊！我復活咗，但我又復活俾個好啲嘅位我復活啦喂！喂，你張符紙咧？你張符紙咧？復活我都整個好啲嘅位啊！黐線嘅。我屌我唔拎佢，屌你老母！佢出到去咩？出咗佢。點解咁我走先啊？老闆。頂！早知我唔入嚟救你哋。你唔知條路斷㗎？我唔知啊。你最後一次。哇！點解我上唔到車？又上唔到車啊！仆街！唉，切得啦。我唔知佢喎，佢離開咗啦，離開咗。切啊！切啊！係啊。切啊！切啦！你哋走唔走到啊？走唔到。死晒啊！死咗我。咁我走啦。點解佢突然間出嚟嘅？喂，大雄係邊個啊？唔知咪嗰個 E 嗰個好似。佢執咗個傳奇物品啊！唔怪之。8萬嗰個咯就係。嗰咩雙乜嘢？